返到河口湖站，攞埋啲行李，我哋就一邊行一邊等專車嚟接我哋。河口湖就喺日本首都東京附近嘅山梨縣，坐落響富士山嘅山腳之下。呢度嘅自然景觀同埋湖對岸嘅富士山靚景，帶動咗周邊嘅旅遊業。加上由東京過嚟呢度，只係需要1個半鐘車程啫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就係響湖側邊望到富士山嘅 Kokuna 啦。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嚟個 room tour 先。首先，衣櫃、pantry、廁所係同瞓覺嘅空間係分開嘅。打開窗簾，我哋見到一個對住河口湖嘅私人露天風呂。好天嘅時候係應該可以望到富士山嘅，不過唔好彩嘅就係今晚唔係幾好天。第二日我哋又返嚟河口湖站。OK， 可以喺巴士買到啦嘛。今次我哋係搭車去展開我哋嘅箱根之旅。因為好多人嘅關係，差唔多全程我哋都要企喺度。個司機走咗，好彩，我哋可以揸架巴士走，揸車去咗廁所。差唔多車，門都唔開俾我。落車啦！箱根之旅嘅第一站就係御殿場 Outlet 啦。首先，我哋會搭幾分鐘車程嘅接駁巴士去酒店度放低啲行李先，之後我哋就會嚟一個大血拼啊！呢個袋你貴幾多錢？呢個袋係2000 yen，要50% off，即係1000 yen。我買埋13個袋，都唔夠5000 yen 退稅。然後呢，佢仲要買2件，仲有9折。我永遠都儲唔夠5000 yen，好癲！呢個仲要係 reversible。呢個係呢個色咯 reverse 咗，黐線！我幾多錢？5000 yen。對。好大啊！呢度行好，繼續。好大啊！呢度有3個餸。我哋啱啱行完南、東，咁我而家行去西嗰邊，有條橋接通咗。買到嘢，咩嚟㗎？拿破崙 ，Let's go！係咪你 expect 嘅味道？未食到啊！太硬啦，係咪？差唔多啦。好開心啊！有啲發發。係咪你 expect 嘅味道？
幾好食。嚟到黃昏，終於都俾我哋走馬看花咁睇晒3個區啦。唉，好攰啊！到咗最後，我都係忍唔住返轉頭買個3個袋。好誇張。嚟到夜晚，我哋趕響 Food Hall 閂門之前食咗個晚餐。誒，呢度啲嘢唔錯喎，OK 喎。有嘢食啦！御殿場 Clad 呢間酒店，除咗提供溫泉俾住宿嘅旅客之外，仲有日歸服務㗎。浸完溫泉可以同朋友嚟呢個寬敞嘅休息空間度攤下睇下書，都咪話唔攤啊！去Hakone。Fuji Photo Spot 冇咗，喺邊度？去咩啊？拿破崙啊？南琴啊呢個。Caramelized apple。鍾意就記得 subscribe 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